我姐姐未走，走要即係見咗個㗎啦。我諗住咧兩個交替，成個月等佢交接晒啲嘢先，要即係平衡一個月。得，屌你老味俾多月錢啫嘛。通常人哋係即係冇接續㗎嘛。我依個姐姐好好㗎，嗰個仔啊，佢個仔唔得啊，喊啊，費事。之前我嗰個6年咧已經拆散咗個人而家家庭㗎啦，個老公屌你，係啊出軌啊，搞到散咗，跟住搞衰晒啦，跟住喺香港又借錢又唔又做黑工嗰啲嘢，係啊，抵換咯，8、9千蚊㗎，屌，有人介紹啦我估，仲喺香港我估而家，都俾人捉到國旗居留唔好大罪㗎嘛。咪咯，遣翻去，即係 bad news 以後嚟唔到㗎嘛，咪唔肯嚟咯。不過佢做黑工，我又欣賞佢。喂，1個月賺2個月錢冇所謂嘅。係啊。不過我覺得咧，應該佢喺印尼應該有案底㗎。好過出嚟做啊！有案底啊！我估，即係我估遣返啦，咁你出境啦。我唔知佢第二個國家得唔得，不過佢哋冇所謂啦，我覺得。我覺得應該有個 record 咧，即係你一定係攞唔到良民證嗰啲咯。喂，其實我某程度開心嘅，機票慳2蚊。不過佢成日機收咁唔乾淨啊，都唔知攞咗幾多嘢係啊。一同散紙500蚊嗰啲，夠啱成唔撚見一半嘅嗰啲咧。跟住肯定又偷我老婆啲護膚品嗰啲啊，又拎好多，你根本計唔到啊！啲面膜嗰啲我老婆好撚低喺咩位，跟住喺佢袋度睇到嗰啲嘢咧，一定。有冇出聲？梗有啦，冇出聲，知就算。即係其實第4年咧，應該係放佢走嘅。咁啱有疫情咧，你點敢放佢翻去啫？你用錢留低佢咯，嗰陣時咁撚乜嘢？我嗰個都係咯。我哥有借錢有成。其實借錢係基本㗎，香港好易借錢㗎。佢有借錢有成。係啊，不過自己還冇所謂啦。係啦，2次，得2次。我個唔止2次。2次都係最尾嗰一期半期。咁啊真係戇居喎！你唔還咧，如果揸期咧，佢唔會揾你㗎，即係佢唔會追你㗎。係啊。都嘗試揾佢。最尾嗰幾期。點解最尾嗰幾期搞衰佢咧？佢死唔還咯。但係，咁第2次你又再咩嘅？第2次再幫佢還咯。你老婆都話幫你還？屌撚完1、2千嘅都，跟住我咪同佢講嗱，今次再1次。因為第2次已經係唔會有幾好嘅係嘛？佢幾好嘅。今次再1次啦。其實借錢係有原因嘅，借錢翻去即係起屋咧，即係佢有人做唔到呢樣嘢啊嘛，即係一筆錢借起屋，跟住佢慢慢自己唔食唔瞓嗰啲又係嗰啲咧，又唔肯出街啲還啊嘛，即係你睇下還到嘅講真。嗱，你再借咧，你就冇晒錢。係啊，喂，但係佢借嘅，佢每期還係咪真係1000零2000蚊嗰啲？咪咯 ，OK 有餘啦講真。不過我唔係俾好多佢㗎，每個俾5000蚊佢。正常咯。謝啦，信心3分。講啦，講呢句。謝啦，空晒。即係嗰次私人問我老婆可唔可以借2次買啊？攞去打我哋㗎。啊？我哋㗎。我覺得佢真係跣同埋佢個口嗰頭個波，好似大撚咗我個波。呢個波係打室內，你係打室外真係死啦！唔關事嘅，我 Nike 都咁打㗎，我哋全部打出球場嗰隻㗎。係啊，所以咪咁黐塵咯。嗰隻冇咁黐。通常嗰啲室外場咧冇咁黐㗎嘛。唔係你可以咁講，但係你應該係買再平啲嘅啫，佢有隻銀色。再平啲咧就膠，即係冇咁多皮感嘅，係啊，我哋啲打開有皮感啊，冇人同翻人哋。得唔
貴晒。我哋全部都係打699隻 Nike 最好打出，真係翻唔到轉頭屌！由以前 Championship 到而家，唔係 Airlock 到而家 Championship 到而家轉咗咩啊？轉晒個名啦！喂，真係好撚好打！699係貴得有原因。我哋起碼打過超過20粒喎。係啊，不停係一年可能。我而家打嗰隻 Evolution 一條佬賣都600幾蚊有，即係我平時打開。嗰隻唔得喎，冇乜夾，冇得起咁喎又係。咁未興 Nike 之前有咩波？深色啲咯。未，你講幾廿年前嘅火車頭。但係火車頭咧有隻咧係真係打緊到。以前好打㗎。係啊，好打。99蚊一個。以前好打。而家都冇火車。冇咯。啊有。文具鋪有。有，不過少。仲有。而家僆仔全部都打機Nike 係。係，都係咁樣。你同以前僆仔條波都問隻白飯魚。係咯。都係嘅。唔係啊，因為咧個水平唔同咗，你 Airlock 唔係你而家火車頭咧賣唔係賣99蚊㗎。199、299㗎。係啊，點？咁我做咩唔買外國Nike 一嘢我買個 Nike 就199、200幾蚊啫嘛，即係揀過嗰啲咩 N 字頭嗰個我最憎嗰個國際性咩？不過以前係冇咁多貴波買嘅，即係以前係少啲嘅，即係你可能一買就買啲屌你頂級好貴嗰啲咯，係冇乜嘅。而家有嘅 Stanley 而家都冇啦，而家執晒。冇啦，你賣你 NBA 嗰度個約冇咗嘛，咪 Wilson 取代佢㗎啦。喂，仆街有意粉喎！有意粉喎！冇。梗係啊！我追唔到。隻仔屙尿啫。係咪有啲線啊？呢個？我唔知，我冇打過。啊，呢個係啊 ？OK 啊，打都 OK 喎。我都好似塵啊，有啲線。好啊，我打3個波。我前有有啲線。咩啊？買啊嘛。有水。但係我雞原來嗰隻嘢唔勁喎，仲要有冇發射器喎？仲要有發射器？要㗎，買換個雞度買就得㗎。換個雞有乜大？
唔係着㗎嘛。哦，靚喎！哇！錢又唔多。咁佢就算我覺得我雖然我自己真係差唔多啊！2000蚊啊，我覺得會有。你係睇嘢喎，一沓沓咁擺好喎，一沓沓都絕好啦。係咪擺開咗呀？其實會唔會唔會咁大？所以又唔見咗到而家幾個時間，當佢用都用鳩晒啦。咁但係你我喺個半個月就用都用鳩晒嘅。但我姐姐冇乜地方去嘅，點解我知道係行山咧？因為我有 Facebook 課，有睇直播。係啊，跟住我俾佢10分鐘，因為佢成日都過時㗎嘛，中潮州唔瞓覺啦。跟住我就俾佢禮拜日咧，我俾佢10分鐘山。咁佢可能佢8點鐘已經喺度回水嗰度食晚餐。
但你都冇冇法用咗唔知啊。但係今日咁樣搞會唔會有責任？有冇喊有冇剩嗰啲係嘢？識講廣東話。手埋一球，手埋一球。走啦你咁快？咁快走？走啊！拜拜。啲名義上出嚟打波嗰啲係嘛？即係佢出嚟勾票嘅啫，其實。即係整翻啲衫啊！打完一場就走啦，跳舞啦。贏咗贏咗啊！贏咗贏咗啊！呢場。打波。好唔打咩？咩啊 ？BB 打嘛？係咯，未打嗰啲打啦。波邊。啊！有蝙蝠啦，睇住啊喂，有蝙蝠行啦！蝙蝠啊！喂，阿勤唔好坐嗰度啊！頭先有蝙蝠行過啊！佢上次咧咁啊行來回咧就3嘢㗎啦，3嘢翻去食㗎，呢次咧就喺度食㗎啦。我唔知你食魚啊？我袋都係拎翻過嚟，你先擺啦。好。你知蝙蝠好撚頸㗎嘛？我係啊即係帶住啲咩伊波拉過嚟嘅，買飛膠屌你！咁撚勁而家！好快啊！啲變種真係咁嘅魚排咁樣發放㗎。我都翻嚟講哎呀，好危險！驚啊咧！呢啲咩羊群心理咯。唔係驚啊，係下都行線咁啊，可以飛翻去頭度㗎。咦，你有路有亂啊，大佬！驚都合理嘅，大佬。咩？真係驚都合理嘅，大佬。你點知嗰個魚？哇！個身形真係係咯，正㗎。不過我睇過啊，睇頭先呢度行過。頭先行過係。
個搖磅靚啊！好波！哇，白邊哥幾撚勤力啊！唔係，你就算縮咗氣咧，佢嗰個口感係比較個波好撚大啊！你有冇覺得？因為佢個口厚啊個波，你縮咗氣都係厚啊，個皮厚啊。可能有幫助嘅，放咁啲嘅。你講凳唔錯啊，點坐？等你啊！屌咁撚耐。我會分都咁你個筆紙阿比今日唔喺度喎，屌冇得俾你，驚你屌你又話鳩佢咯。冇關我事。屌你成日講啲嘢俾説話俾你聽。哦，有咩説話？又話家人冇奶靚，哇！哇！屌咁都有。翻翻，嚟啦，空界嚟嘅。哎呀，做咩唔跳啊？跳拎到啊，頭先。曳啊！呢球。呢球企得核突不過人。聽到佢叫鳩，心啊！考完試未啊？未啊！係咯，我都未考完。我無能為力㗎，交咗俾補習 miss。跟住都要同佢對啊！我老婆即係我老婆同佢再温。我情感同佢作文咯，其他唔差嘅係作文差啫嘛。我小一就好似未有作文。跟住我嘅係咁問呢啲題目咧，佢抄咯，每日抄一篇咯，背晒佢咯。咩啊？你老婆唔係跟開嘅咩？冇乜能力㗎。佢係跟佢做嘢，但係咧佢教嘅方法有問題。我係你睇唔過眼，係啊出手。佢係純粹幫佢做答案，揾你阿潘。不停練習。狗仔呢家揾唔到佢？你點會揾到佢啊？ Facebook 喎，狗仔。而家有助理有剩，10幾間鋪啊，大佬人哋。開咩啊？開咩鋪啊？ 18座啊執笠倉。 18座狗仔粉啊！哦，狗仔板。喂，但係少咗人食喎。好撚多生喂，意，佢都唔係先。佢都唔係做你香港生意。哦，做大陸。做大陸。有張明影喺裏邊啊！唔係，屌點會啊？影到晒㗎，頭先你啲嘢。佢哋係咪兩兄弟嚟㗎？邊個嚟㗎？梗唔係啦。好似啊！屌唔似。唔係，兩個都係幼稚園啲家長嚟。今日兩個交到貨啦，屌10幾人、15人多我哋想象中啊，係嘛？我諗得8個㗎咋。點會啊？阿峰淨係冇報唔係啊！啲人係咁又生下退下。喂，唔生嗰啲唔代表真㗎喎。唔係啊！我問過阿銘嚟唔嚟㗎？我全部問晒㗎，今次。即係真嘅嗰啲。係啊！未到啫。我全部打電話問過㗎。等最尾得我哋幾個咁點啊？會有6個得啦。屌，我心諗就係，喂，禮拜一去冇人 book 場喎，打我 book 咗啦。嚇？我 book 咗啦。阿飛又 book 喎。我都有 book，我見阿飛 book 咗。係啊。跟住佢話唔嚟，我驚都攞唔到場，我就 book 多個。屌兩個場 book 緊晒。係啊。喂，禮拜5打唔打啊？我唔打，我喺北京啊，未翻嚟啊。我本身以為自己今日已經喺北京，所以就唔報。跟住我睇日曆，原來今日仲係，聽日先去北京。我就乜鳩啊？咩啊？見工喎。見工？即係啊。哦，喺北京邊嗰條水好啲。係啊。香港冇得做係嘛？係啊。喂，搞啲大陸團唔係有得做？香港唔好做。大陸團係咁樣無限都。屌你大陸客好撚 cheap 㗎，而家嚟。唔係啊！
翻大陸嗰啲。係啊，香港好啊，好我知我而家咪做緊嗰啲咯。 799咁樣屌係啊，你！嗰啲都好撚難做，而家全部做日韓啦。上次去撚咗石岐食乳鴿咯，食邊間啊？得間啫嘛，咪有間。食奇佬？係咪食奇佬咧？總之嗰間係有隻雞嗰只嘛，有隻鴿嗰度。係咯，咪食奇佬咯。做團，屌每人得一隻咋？你跟團啊？係啊。跟團食唔到食奇佬啊？跟團食唔到食奇哦，咁佬啊？嗰間係咩？出邊有架林寶堅尼喺度嘅，個老細林寶堅尼成日擠架車喺出邊嘅。知邊個？就好食咩？嗰只？即係淨係嗰隻好食，其他送乳鴿做菜嗰啲唔，我覺得唔得咯。即係炸嗰隻好食咯。如果食乳鴿咧，真係揾下食奇佬好食啊！但係真係好撚好食啊！其實差唔多啫。一樣㗎。又係炸咁，你又點樣懷疑？ no， 隻鴿咧係咩？係可以連骨食㗎，佢嗰啲鴿係唔一樣㗎。你食嗰啲老鴿同嫩鴿，連骨食，屌你我未聽過，即係炸到好脆。係佢嗰啲骨咧，佢係嗰啲唔知幾多日嘅鴿，跟住然之後咧 BB 鴿佢啲骨軟到可以食埋㗎，咁咪細隻啲咯。係細隻啲，但係好食好多汁㗎，同老鴿係唔一樣㗎。好撚殘忍。我哋當早餐食㗎，以前我帶團，好撚好食啊！嗰陣時啲鴿真係。同埋去食埋嗰個乜嘢叫玩魚脆肉鯇咯。脆肉鯇好食啊！脆肉鯇真係正喎，佢嗰個自己養㗎話，嗰個自己。咁你真係得一間啫，如果係咁，就得我間啫嘛。係啊，即係得一間咋？仲有一間叫紅日都好好食嘅。就係有2層嘅咯，哇！嗰間真係脆肉鯇正啊，嗰間脆肉鯇。你嗰間叫做咩啊？佢冇泥味啫，係冇泥味啊！好啊，好食啊！其實最好食係紅日啊，你下次試下紅日啦，但係好撚難排。跟住去撚咗，屌！帶我去無線食乜？食菊花喎，屌一般啫。唔好食嘅菊花魚。係咯，有咩好食啫？去中山食啊，跟中山團嘅。唔係啊，四大長老咧，你唔想行啊嘛，屌！即係你有車你唔使諗啊，你跟住啲老人家，你冇得麻煩㗎，你諗先話行前有幾何㗎，一定係跟團啊，跟團。唔使排隊咯，你食飯。係啊。但係食嗰啲嘢又肯定係啊，唔使排隊，跟住有車。想落唔係最緊最緊好就係咧，你唔會俾人屌啊嘛，唔好食你屌鳩兩人食啊嘛。係啊，即係去怨鳩你咧。係怨鳩你帶佢就怨鳩你啊嘛，你跟團又屌你老味跟兩人食唔肯得㗎啫咪。但係其實你如果去旅行社嗰啲有冇 request 佢食得好啲就可以？其實價錢反映一切啦。唔係你一早報啲豪華團咯。冇啊，大家都係食嗰啲嘢，你到時加錢邊個？唔係㗎，價錢反映一切。有啲咪咯299係啊，你報499冇可能食到我就係意思，你報之前你揀過。係啦，你去之前加錢，人哋其他團友都唔肯加，點樣幫你 upgrade 啫？